阿 D 威 Sir，今日嚟到百都價仔咧，有間麵廠咧要介紹俾大家嘅，就話身後一間葡萄園板麵啦。佢哋嘅板麵咧有個金瓜板麵同埋菠菜板麵啦，係冇添加劑、冇色素、冇防腐劑嘅，幾靚仔下嘅。咁班有金瓜麵同菠菜麵啦，有啊 ，OK。你哋幾時開始做㗎呢個麵？呢個麵啊，其實我細個13、14歲就開始跟我媽做㗎啦。跟阿媽開始做啦，大概幾多年啊？係有40年啦。有40年啦，哦，咁我點解識做呢一行嘅？有時候舊位係跟阿媽係做茄喱啡啊、執麵啊、打包啊嗰啲咯，跟住慢慢就跟我媽接手，咁慢慢做啊，慢慢改嘅又。哦，咁你哋最賣得嘅係咩麵啊？普通嘅咯，跟住金瓜同菠菜咯，主要呢兩個就比較賣得啦。咁樣成個嗰個整麵啊，好似整金瓜麵啊，點樣整啊？一個金瓜我要揀靚嗰啲金瓜，佢比較有色素啊。首先我哋要洗乾淨嘅金瓜，跟住切一嚿嚿，我烚熟咗先嘅，先可以打麵。菠菜咧就愛買新鮮嘅，做出嚟先靚。如果你隔夜菠菜唔得，好容易爛。OK。首先係倒落去呢個打粉機打，跟住再嚟呢度呢架機仲愛夾幾輪。跟住佢嗰架機就割麵。咁啊變咗一個麵啦。咁我可以有得試你嘅麵喎呢度。可以㗎，咁我連隨煮俾你食啊！好。呢個就係老闆娘獨門自製嘅三色嘅，有菠菜、有金瓜同埋原味嘅。嗰隻麵啊，真係好爽口啊，跟住好 Q 彈，係好有咬勁嘅，不過唔錯。老闆娘，咁樣邊度有得賣啊？你哋麵？通常咧就 walk in 多啲，或者係 WhatsApp 啊 ，walk in 同埋 WhatsApp 啊。好。咁樣俾個電話我放喺旁邊嗰度俾你哋好啊。機買。呢度就係佢哋所有賣嘅麵啦。好啦，揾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